願我口中嘅言語，我哋眾人嘅心懷意念，皆蒙上主悅納。祈禱奉耶穌基督嘅聖名，阿門。各位請坐。各位弟兄姊妹，啱啱咧喺泰澤翻嚟2-3日，咁咧就仍然啱啱完咗啲時差之後，就諗起泰澤嘅生活。上個禮拜嘅靈槍咧，就我寫咗少少關於泰澤嘅生活，咁就喺祈禱嘅時候寫，即係喺泰澤咧每日有3次嘅祈禱，每次祈禱咧都差唔多40分鐘到45分鐘，咁好長時間嘅唱詩，好長嘅時間嘅聽讀經，然後就靜默。喺一個好靜默嘅環境裏邊，泰澤咧亦都係一個好安靜、好安舒就好安靜啫，唔係好舒服嘅環境，就瞓得又唔係好好，食得又 OK， 但係就唔係好好咁樣啦。喺一個咁樣嘅地方裏邊咧。每日咧陪伴我哋最多，除咗身邊嘅人之外咧，就係一啲嘅好掛念嗰度嗰啲雀仔嘅聲啊！嗰啲雀仔咧係由朝唱到晚，由夜晚就唞2個鐘，又繼續開始唱。咁係一個好寧靜、好安靜嘅時間。咁我就有預備嘅，但係咧好多嘅團友咧，有一啲嘅團友一開始去到咧，都係唔係好習慣，唔知道呢度有咩做咧去到呢啲典型香港人嘅問題嚟嘅。咁淨係祈禱啊？咁有咩好做啊？咁樣咁唔祈禱嘅時候，咁做啲咩啊？又或者去到早晚禱嘅時候，早午晚禱嘅時間冇講道嘅，咁冇講道得嗰10分鐘安靜，我坐喺度做乜嘢？下次林法正我哋試下崇拜嘅時候，喺度講道嘅時候，大家就冇牧師喺度講道，大家就坐喺度，就10分鐘咁就過去啦。咁好多時候呢，我哋作為城市人呢，好唔習慣喺呢個咁樣嘅情景裏邊。咁乜都冇，咁我要做啲咩呢？咁樣，但係呢，慢慢好多嘅團友就終於發現，原來有時候冇乜嘢做，其實唔係冇乜嘢做，係喺一個完全嘅安靜嘅裏邊去沉澱翻自己嘅內心，重新揾翻上主喺我哋生命裏邊嘅意義，重新同自己同上主對話。於是我哋發現，原來喺一個好安靜嘅環境裏邊，似乎冇咩做，但係啲團友之間嘅感情咧係越嚟越深厚，因為佢哋一齊地喺呢個嘅過程裏邊去揾到咗彼此。泰澤係一個好安靜，喺城市人睇嚟係一個好無為嘅地方。香港呢，香港我哋係另外一個嘅極端，我哋香港人係過度強調工作，過度強調產出，強調我哋要忙碌，甚至咧返到香港呢個處境裏邊，如果有一個人話佢自己都比較得閒，好似好有負罪感咁。所以咧啲教友問親我得唔得閒，我都話唔得閒咁樣即係等下你一話呢排都幾得閒咁樣，咁主任牧師就會俾多啲嘢我做，咁主教又會俾多啲嘢我做，啲教友就會話牧師你咁得閒唔得㗎喎咁樣有時候咧講笑啫，呢個主任牧師對我好好嘅，唔會咁樣對我嘅。咁咧，但係咧久而久之咧，我哋活喺一個咧好似得忙碌先係正義嘅一個嘅環境裏邊咧，我哋忘記咗我哋點解要工作，點解為乜嘢而忙碌，而忙碌嘅終點同埋目的又喺邊度咧？其實唔單止社會係咁，有時教會都係咁。我哋咧一開親嗰啲嘅所有嘅部嘅會議啦，或者無論係牧區、教區定係教省嘅所有會議，我哋有種衝動，見到個日程表，如果嗰日吉嘅咧，就揾啲嘢塞落去，讓嗰樣嘢咧能夠充滿晒佢我哋多活動，塞滿所有個空間，塞滿晒個 schedule， 就代表我哋勤奮，就代表我哋對上主嘅忠心。相反，如果你話我想停下嚟去聆聽，就會俾人睇作係無所事事，係毫無建樹。我記得咧，林法正咧曾經喺一篇靈槍度講過，有某位我哋好尊敬嘅牧師咁佢曾經喺個教堂裏邊個辦公室
睇書啫。有人經過都話：牧師，你做乜睇書啊？返工嘅時候咁樣。咁原來呢，我哋常常都好驚俾人話我哋係無所事事嚇，冇建樹就等於冇建樹。今日嘅福音經課裏邊似乎都印證咗呢一個嘅觀點嘅喎。今日嘅福音經課裏邊提到咗好多行動，有咩行動呢？頭先我哋讀到嘅經課裏邊話，耶穌走遍各城各鄉。耶穌幾多行動力係咪？走遍各城各鄉，然後喺佢哋嘅會堂裏邊又教導人，然後宣講天國嘅福音，又醫治各樣嘅病症。耶穌嘅生命充滿咗呢啲行動，然後又話耶穌佢再叫12個門徒嚟，吩咐佢哋，俾佢哋權柄做咩嘢呢？可以趕鬼，可以驅趕污靈，又去醫治各樣嘅病症，做嘢嚟㗎，呢啲工作嚟嘅。然後佢又吩咐啲門徒話：你要邊走，即係話叫我唔好停低啦，邊走邊傳天國近了，然後又要醫治病人，使死人復活，使麻風病人潔淨，把鬼趕出去。哇！我哋好興奮聽到呢啲嘅説話，因為呢，似乎主耶穌俾好多工作我哋做，我哋呢要跟隨主耶穌嘅時候，就要去實踐呢啲嘅行動，呢啲嘅 action。無論係耶穌自己嘅生活，定係佢對門徒嘅吩咐，都充滿咗各種各樣嘅行動。但係讓我哋睇到呢啲所有行動嘅時候，我哋唔好忘記裏邊有一句好美麗，但係卻常常俾我哋忽略嘅一句説話，就係喺呢一個嘅第36節裏邊講到，耶穌看見一大群人，就憐憫他們，因為他們困苦無助，如同羊沒有牧人一樣。如果我哋再將呢句嘅説話再縮減，我見到嘅一句最動人、最美麗嘅説話，就係耶穌就憐憫他們。耶穌做一切嘅行動，所有嘅工作，佢嘅出發點，佢嘅起始點，係佢見到人嘅需要，佢就心生憐憫。喺好多嘅經文裏邊，呢一句嘅説話，耶穌就憐憫他們，係翻譯成另外一句説話，話耶穌就動了慈心。耶穌將佢裏邊慈悲嘅心、心動嘅感覺。如果用一個好中文嘅翻譯，係耶穌對身邊嘅人動情。耶穌動咗情。耶穌所有行動嘅根基係建基喺佢對人嘅嗰種憐憫之情，係佢對人嘅嗰種愛情。而呢一個正正係我哋喺日常嘅生活裏邊各種忙碌嘅行動中，往往會忽略、會忘記嘅嗰種情。其實我喺太宅唔係好享受嘅啫。我哋去太宅嘅時間就即係我上個禮拜靈昌都有話啦，係咪有教友同玩得開心啲係咪？因為我去過一次啦嘛，我真係唔知道太宅有咩好玩嘅，冇嘢玩嘅。咁咧，但喺太宅嘅裏邊咧，我嘅心裏邊咧就成日忙忙碌碌去諗住，哇！啲團友仔又點啊？會唔會走散啊？佢哋嗰啲經歷係點啊？我要唔要每日同佢哋傾下偈啊？咁樣嚇。但係咧就好感謝主，一去到就病咗，我哋輪流病。咁咧一病咧，我就好想做嘢都做唔到。大家識我嘅人都知道，我唔係一個好想做嘢嘅人啦，係咪？咁好想做嘢，但係個身體咧就咧病到咧。喐唔到，我哋嗰陣時，我哋個團友好多人都病，咁咧就喐唔到。有前幾日嘅時間我喐唔到，咁就唯有咧就放棄啊！咁又好好，我哋啲團友好多年青人嚟嘅，佢哋咧就好互相照顧，佢哋唔需要啲牧師。有時發現啊，其實牧師唔喺度都幾好，佢哋可以自己哋自立，互相嚟照顧。但係喺呢個過程裏邊，喺太宅嗰個嘅生活裏邊，我放低咗，我冇辦法去做好多嘅工作嘅時間咧。我有咗好多時間去聆聽，有好多時間嘅安靜，俾我一個好深嘅感受就係有一次我第一次喺第二日喺太宅去領聖餐，早上去領聖餐嘅時候，你知唔知牧師好耐冇試過呢種感覺嘅？就係喺會眾席當中慢慢排隊上去領聖餐。我呢個感覺係一個非常之美麗
嘅動人嘅感覺。我第一日係企起身喺嗰個會眾席當中企起身排住隊，哇！我內心有種好振奮，有種好心動嘅感覺，就係話主，我想領受你嘅生命，我嚟到你嘅前邊。我咧好耐以前有一個嘅信仰嘅經歷，就係我去領聖餐嘅時候咧，我突然間就會想像自己係嗰個聖經裏邊講嗰個血漏嘅婦人。大家記得聖經裏邊有一個嘅例子，就係一個血漏嘅婦人，佢患咗12年嘅血漏病，佢要去見耶穌，佢心裏邊話：如果我摸一摸耶穌，我嘅病就會好啦。好多人擁擠佢。好多人圍住耶穌，佢就喺人群當中慢慢向前，終於見到耶穌，摸到佢，我嘅疾病就得着痊愈。呢個係我常常領聖餐嘅時候一個好深嘅感受。但係做咗牧師之後呢，就好少有咁樣嘅一個嘅感受，因為第一個領聖餐嘅往往都係我，咁我就冇一種俾人前面擁擠住我見唔到耶穌，我要向前去嘅嗰種感覺。但係喺太宅嘅呢個時間，就係喺我好似唔係一個領袖，我好似唔係做緊嘢嘅時候，我個單純嘅心想去領受耶穌基督嘅聖體寶血嘅時候，嗰種嘅領聖體嘅經驗、心動嘅感覺，提醒我嘅侍奉原來係出於對上主嘅愛情。有陣時唔係嘅，有陣時喺牧職裏邊會迷失，會覺得因為出於教會對我嘅要求，或者我作為牧師我就要做呢啲嘢。有時我哋會忘記咗，原來我做咁多呢啲嘢個動機係因為我愛上主，我愛嗰個一直餵養我、呼召我、幫助我嗰個上主，我想愛佢，於是我做呢啲嘢。我去服務係因為上主佢愛俾咗我對其他人能夠有愛嘅能力，唔係因為我做好啲，人哋就會稱讚我。但係我哋會調轉嘅，有陣時常常都會，我哋常常都會俾好多嘅事務、目標、計劃、日程表，甚至係自己嘅內心嘅野心，或者一個大氛圍嘅要求、期望、命令，我哋會扭曲咗，掩蓋咗我哋內心本來單純嘅愛情。有陣時候唔單止係牧養，父母子女嘅關係，咪亦都係咁樣。明明父母同子女一開始係單純嘅愛情，你記唔記得你抱住小朋友嘅時候，佢好單純，淨係識食奶嘅時候，嗰種嘅愛。但係呢，當我哋嘅小朋友越嚟越長大嘅時候，往往佢對我哋嘅愛，或者我哋對佢嘅愛，就被扭曲成為佢考試考得好唔好啊？佢乖唔乖啊？佢有冇 fulfill 我哋嘅，即係滿足我哋嘅期望啊？有冇滿足嗰個社會學校對佢嘅期望啊？如果佢有做到，咁就代表佢乖啦，佢愛我啦。小朋友亦都會覺得我做好咗，父母先會愛我啦。扭曲咗，夫妻情侶之間又未必唔係咁樣。就係我哋本來係單純嘅愛，我哋諗住組織婚姻、組織買樓各樣嘢，但係後來就會問：究竟供樓你俾幾多錢啊？究竟你有冇努力工作啊？啲仔女生出嚟你又唔理啊？我又帶佢咁多啊，你又帶佢咁少啊？慢慢我哋就會俾呢啲指標去磨蝕咗。原來我哋做咁多嘅一切嘢，做咁多嘅工作，一開始其實係為咗愛。呢啲係我哋嘅愛生出嚟嘅行動。我哋唔係用行動去證實我哋嘅愛。上個世紀，天主教有一個好出名嘅靈修大師，叫做 Thomas Merton 多馬梅頓。佢喺1971年嘅時候，當時嘅世界正係一個冷戰嘅一個嘅高峰。佢寫咗一本書叫做 Contemplation in a World of Action， 就係中文嘅翻譯。佢話一個強調行動嘅世界裏邊嘅默觀 Contemplation。靜默觀察，佢裏邊去講到一個內在嘅靜修、靜默默觀，同一個外在嘅社會行動之間，唔係互相排斥嘅，而係相輔相成。梅頓去強調喺今日一個其實71年到而家個社會之後越嚟越煩囂，越嚟越充滿住喧囂、盲目追求效率同埋物質嘅現代世界裏邊。
缺乏靈性深度嘅純粹行動，淨係會流於隨波逐流。Merton 話：唯有透過默觀，先至能夠揾翻嗰個真實嘅自我，同埋嗰種我哋去行動點解要行動嘅道德嘅核心。默觀唔係為咗要追求安逸，默觀唔係為咗單純唔做嘢停低落嚟，而係為咗要找回自己，揾翻自己裏面嗰一顆失落咗嘅柔軟嘅心。咁樣我哋先至能夠揾翻嗰個心靈嘅動力嚟到去付諸行動。耶穌呼召12個門徒，耶穌今日都呼召我哋每一個人。但係耶穌呼召我哋，首先唔係要去工作。耶穌呼召我哋，首先要做一個有憐憫之心嘅人，唔係一味追求成功、有效、多產嘅工作。耶穌喺馬太福音裏邊，佢去提到，佢話：凡勞苦擔重擔嘅人，可以到我這裏來，我就使你們得安息。佢話：我心裏柔和謙卑，你們當負我的軛，學我的樣式，這樣你們心裏就必得享安息。因為我的軛是容易的，我的擔子是輕省的。我哋能夠負好多嘅重軛，我哋能夠擔好多嘅擔子，無論係教會定係大家嘅家庭，定係大家嘅工作，我哋擔好多嘅擔子。但係若果我哋嘅心唔似耶穌咁柔和謙卑，嗰啲嘅擔子對我哋嚟講就係一個折磨，嗰啲嘅擔子對我哋嚟講就係一個自我成功嘅實現。但係耶穌話：我心裏柔和謙卑，你哋學我啦。咁樣，無論你有幾多嘅擔子，你都會心裏得享安息。你亦都知道咩嘢係真正應該做，咩嘢其實係唔係咁需要。今日係聖靈降臨嘅第3個主日，願聖靈降臨嘅火繼續感化我哋，叫我哋所有人都能夠成為耶穌嘅門徒。最緊要嘅係成為好似耶穌咁樣嘅門徒。阿門。